你用1萬都買唔到，搞掂。嗱，我講係事實啊！我做嗰時仔做到你笑噶啦，明唔明？最勁學生都係用呢個方法，最勁。呢個就叫無敵啦！零風險提升數學成績，全港唯一一間可以做得到。皇仁書院學生一個學期考試由42分進步到84分。張竹山英文中學學生一個學期由70幾分進步至91分。比利羅士女子中學學生考試由46分飛躍進步到92分 ，DSE 更加拎到5星星。孫基中學學生由70幾分進步到考試滿分，全級第一。DSE 亦都拎到5星。加勒薩書院學生由70幾分進步到96分，全級第一。你哋想唔想你嘅小朋友數學成績都好似佢哋咁飛躍進步？我哋嘅學生進步率高達97%。喺我哋嘅 KMS 教學系統，除咗幫學生鞏固課文基礎知識，更重要嘅係教授考試重點、技巧、方法同埋必考題目，令你極速進步，考試攞高分。我哋今個月只收8位學生，快啲按下邊個掣登記報名啦！上堂見。